阿門哥，你係咪對我有啲咩誤會？你點解可以懷疑我？又同阿蒲峰峰一齊，又聽唔聽到河馬把聲？可唔可以 text 下我啊？係啦，話幫聽唔聽到河馬把聲啊？乜又成日話想喺你屋企做個直播，又話爆你地址啦。我以為你私人租嗰啲屋就方便做直播啫。以為啲鄉村。我以為你話成日想同我哋一齊做直播，想帶動你嘅流量，我係希望幫到你啫。除非你係懷疑我喎，你咩意思啊？你係咪食錯藥啊？我啲忠粉以為你係一個生命第二嘅人，以為你係一個正義嘅人就以為你係真心幫助我嘅人，就我嗰啲忠粉都好支持你嘅，估唔到你同嗰啲人小人啊、衰人啊有咩區別先啊？阿門哥，點解你會可能懷疑我呢啲嘢㗎？嗱，何太，我懷疑係有根有據，但係如果你係冇做嘅，你可以同我解釋噶嘛，你唔需要惡言相向啊，係咪？嗱，因為咧好可疑噶，因為你突然間食完飯你就話上我屋企嗰度做直播咧，因為我事先係冇同你傾過噶。如果你係事先同我商量過咧，都還可以，係咪？咁咪難免直播。咁我嗰陣時都話啦，喂，落雨絲濕，你去北區公園，咁咪盞搞到周身濕晒，又要拎住咁多嘢，係咪？咁你都係堅持要去北區公園咧？我係即係難免你會令我懷疑㗎嚇，你一路係想即係同我咧係即係喺唔同嘅地方直播咧，我係會懷疑㗎嚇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冇嘅，咁我同你講聲對唔住咯，好嗎？原來你人都係咁低智能嘅，算數啦。我唔接受你嘅道歉算啦，我情願冇人幫我歡迎你，我情願唔賺錢，我都唔需要你咁呢種朋友，太令我失望啦。